一二棟喺早前咧已經迎嚟交付入住，其餘嘅動作咧亦都首次開放咗實體咯。冇錯，呢度咧就係花地灣嘅萬科名盤萬科臻園啦。今次咧就我帶大家睇下咧佢哋嘅實體板房究竟係啱啱你心水。融合外圍嘅花地河公園，內裏更有7萬方嘅度假式浮島園林，仿如5星酒店般嘅度假園林，每次歸家都係麗遇。臻園組團更有津級會所、恆溫泳池，方便業主全天候暢泳。7棟嘅河景186方大平層，更有實景現樓，做到今年買今年住。最重景觀嘅客戶就可以睇下呢個6棟嘅125方4房單位啦。嗱，直出陽台嘅傳統戶型，但係咧做到咧4開間都能夠一線望到我哋嘅花地河景觀，將整個河景最大化。除咗交標實景樓等你能夠睇過明白，項目就梗係有根據居家場景而精心佈置嘅情景板房啦。好似6棟嘅呢個125方濱水4房，下個月就會迎嚟交付，總價咧都係5球半起啫。今個月買馬上網簽，樓下省實書包都仲趕得切啦。理想花地臻園，花地灣嘅理想居住大城，喜迎618，我嘅推薦粉絲更有專屬嘅家裝家電禮包，詳情歡迎諮詢關注我津號，買樓有質素。